你好，我係阿童小童人。今日咧係我翻香港啦，係在今日唔好意思啊，我轉咗衫係要留意嘅，留意件衫橙色有個球形喺度，唔好意思啊。牛仔褲，牛仔褲，紅鞋，黑同埋紅。有邊個睇？黑同埋紅，呢個係牛仔褲。係。唔好意思啊。我望下啫。牛仔褲。唔好意思啊，係咁多啦，係要留意咧，係接我嘅時間啦，係轉衫啦，又係呢個都係一樣啦，呢個都係一樣。咁多啦，記得我同支持我啦，係我要去機場嗰邊，係啊，依家11點。係去到機場咧，係差唔多，唔係，講錯咗，係依家10點幾。依家10點幾，對唔住啊，係我，又係我重複講一次啊，我哋帽都係一樣嘅，我件衫都係一樣嘅。呢個球員標誌，呢度牛仔褲，哎呀，牛仔褲，我個紅鞋，我個紅鞋，咁多。記得我同支持我啊！接時間咧係我應該5點半至6點係出到嚟B 大堂，係喎。咁多呀，記得我同支持我啊！但係我依家係轉咗衫嘅，對唔住啊！拜，要留意啊！拜。